日我就嚟到呢個2016年嘅香港國際旅遊展啊，咁咧就大家跟住我一齊睇下今屆究竟有咩要睇啦。就係一個轉盤咯，然後你轉大少少，轉超過一邊就可以行。咁就有啲咩獎品㗎？呢一個係一等獎係一副啤牌，然後呢一個同呢一個二等獎係一個環保袋，然後呢一個同呢一個就係三等獎係一個邊保線，然後剩低嘅呢個籌碼就係一把扇，四等獎。OK， 即係咪都有獎㗎啦？係啊，都有獎，都有獎。OK， 咁我轉張券。咦，我係咪太大力咧？冇啊，OK，咁佢就一把扇。哦，好啦，有把扇嘅。同你介紹呢個地方叫新社，我好中意呢個地方係因為呢個地方好有夢想㗎。你可以呢張地圖嘅後面呢，可以睇到有50幾個店家，咁每一個店家嘅背後都有一個故事㗎。咁我舉個例子俾你睇，有一個叫千華黃色路線。千華，你唔好似楊千嬅個名，但係佢好特別就係老闆係留法國讀書翻嚟，咁佢好中意煮嘢食，咁佢就當初佢係新社第一間餐廳，所以佢法國餐廳。咁另外一間咧，我覺得好特別嘅就係菩提蘭藥，佢好似好特別嘅就係你食嘅蔬菜，你食到喺佢餐廳入邊嗰啲嘢，全部係佢老闆自己種嘅，所以我覺得佢好堅持做緊自己咯。咁同埋如果你到台中嘅話，你會聽人講薰衣草森林，薰衣草森林就喺呢邊，有講兩個女仔嘅故事，所以呢啲人全部都有自己嘅夢想。燈為 IT 設嘅一個優惠嚟嘅，咁就係1990去斯里蘭卡，或者1990去馬爾代夫加斯里蘭卡，可以 travel 最多可以14日啦。咁個 travel period 就係8月10號到12月15號嘅，咁淨係放 ITE 嘅啫。好啦，大家記得 ITE 嘅時候咧，星期六同星期日記得嚟呢度睇下啦。呢個係斯里蘭卡 Q101 斯里蘭卡嘅 booth 啊。3, 2, 1 OK， 請擺啲掌聲好嘛？Okay, let's take a group photo together again. 好啦，喺度咧，我哋咧呢個直航嘅航線去到石垣島嘅航線咧，正式啟航嘅，恭喜晒！ We've got a special promotion for the next 3 days on all flights to Ishigaki, where there is a 20% saving on all our fares, and this is for travel just at the end of summer in from September through to the end of October.